Hello，哇！今集又係我卓老闆嘅呢個時間啦，第68集啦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哋講咩咧？就話喂，如果個客戶有啲 objection 有啲異議，唉咁死啦，咁點算咧？咁樣啊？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有一啲都唔使驚，最緊要就係話不同嘅異議嘅根源咧，係採取唔同嘅處理嘅辦法。嗱，咁有啲咩根源啊？即係佢嗰個異議嘅來源係點㗎？不外乎幾樣嘅啫。第一就係喺你預計之內嘅。咁呢啲咧就係處理嘅辦法好簡單，你快佢一步，篤佢出嚟，爆佢出嚟，咁咪搞掂咯。即時咧可以自己自編自導咁樣處理埋添。第二就係話唔喺你預計之內嘅，佢無端白事講一個 objection 出嚟咁點咧咁樣？處理嘅辦法就係話，唔使驚，呢個好正常嘅。記住，冇一個客人會有興趣去問一啲佢冇興趣嘅嘢㗎嘛，係咪？嗱，準客戶嘅異議咧係最正常不過嘅反應嚟嘅，因為佢哋有興趣知道更加多嘢啊嘛。正面啲睇呢個好嘢嚟㗎，一個 buying signal 嚟㗎。第三個異議咧就係你自己攞嚟衰嘅，即係話由你自己引發嘅異議。好似你問一啲唔應該問嘅問題啦，好似話喂Peter 哥，唔知你仲有乜嘢問題咧咁樣？佢連冇問題都變咗有問題啦，係咪？喂，咁點啊？應該唔好講頭先嗰句咁蠢嘅説話啦，應該講 Peter 哥，唔知我講得清唔清楚啊？咁樣老實講啦，咁多年嚟，我覺得最大鑊嘅、最大嘅異議、最難 handle 咧，就客咩都唔出聲。最大嘅異議就係冇異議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下一集69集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